物理急救站今次1分鐘同大家講翻個核能 nuclear energy 到底係點樣去做。唔少中五嘅同學仔咧，老師如果教得快嘅話咧，即係連核能都講埋㗎啦，相信對佢唔會陌生啦。E 等於咗 MC² 係咪咧？而重點地方係啲乜嘢咧？記住啦，核能其實唔難，你當成佢就好似減肥一樣。我哋而家減肥，梗係越減越輕㗎啦。燃燒脂肪成為動能，所以跑到步啊。咁所以我哋會話，最初你嘅 mass 一定係會大啲，最後一定會輕咗，形成我哋嘅 delta M 一定要背住佢啦，就係initial 嘅 mass 最初嘅質量減走最後嘅質量 final 嘅 mass， 減完相差有幾多，再乘翻個 c 嘅二次方就得㗎啦。當然呢個 c 就係咩嚟㗎？記唔記得啊？就係光速嘅二次啊。雖然我哋比較少用上面條公式，主要多數都係用下邊條 equation 嘅，咁但係都要知道上面到底做緊啲乜東東。記住咯，E 等於 MC² 用緊嘅係 kg 做單位啊，咁你先可以計到幾多 joule 嘅能量啦。咁而至於下邊係咩嚟㗎？其實就係愛因斯坦同大家講話唔好咁麻煩啊，我哋將個 mass 轉用個 atomic mass unit 原子質量單位去到做，即係個世界 U 啊。而到咗最後尾，只要利用翻最初減咗最後個 mass 相差幾多 U， 然後乘翻931就會成為咗你嘅能量㗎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